度係嗱係咁嘅，哇！超大力先推到出嚟。早晨，今日個 plan 係去先，其實我有啲想食嗰個法式鍋鴨，再加埋再去博物館度坐下啦。咁下晝我就坐飛機返Madrid啦。今日係呢個有啲法名有啲似我英文名 Susie 嘅一個好長嘅條班，同埋我買咗一個班魯薯就冇買 croissant 啦，因為我尋日食 croissant 覺得好 dry， 唔係咁好食，我就試其他呢兩個。哇！啱到啊，可能趕唔切咧，應該趕唔切。趕唔趕得切？應該趕唔切。啊，趕唔切啦！聽到滴滴聲。哇！呢架超級快，哇！好爽啊！都係好凍啊！我呢個票咧，佢喺巴黎呢度坐係2個鐘之內有效咯，即係話我要係2個鐘之內要完成來回，咁所以我就唔坐咁遠啦。我驚我坐太遠咧。過咗個時間就唔係咁好啦，畢竟次買都要2.5歐買。咁佢分為週卡同埋次卡，我買嘅係次卡，因為買週卡唔係好抵，佢次每個星期日佢就會更新一次咯。即係如果你星期6、星期5買嘅話，咁佢到星期日就截止俾你啦。你最好嘅話就係星期日之前你離開巴黎啦，咁樣就最好。咁我唔係啊嘛，我係今日星期2係啦，今日星期2離開，咁唔係好抵啊嘛，咪就次都係次卡咯，就次
時坐車都要2.5歐。其實而家已經比上一年我啱嚟嗰陣時已經好好多嘅。上一年咧佢仲會分為每一唔同嘅區域啦，即係話1至5區，每個區你都要重新買一次票。上次我去阿戴安娜屋企真係好璀璨啊！我次次從市中心坐到佢屋企附近，要一張2.5蚊嘅 ticket 啦。咁之後咧坐個巴士又係要2.5蚊嘅 ticket，所以就其實好大嘥。但係今次唔一樣咯。今次就係如果你坐呢個 REM 啊定係 RER 嘅呢條線再轉去地鐵咧，因為佢中間唔使再 decline 咧，直接好似係可以直接轉車啦。如果我錯咗，當我冇講嘅話。咁同埋咧，而家係 Zoom 1同埋 Zoom 5都係全部都係用同一張卡可以跌到啦。咁之前咧，如果你買咗 Zoom 1嘅票有2張喺入邊，或者係1張入邊，你就唔可以用同一張卡去買 Zoom 2啊，或者係 Zoom 5或者係去機場嘅票咯。咁上一次我嚟咗呢度，我買咗兩張嘅實體卡，一張實體卡滯卡都要5歐啦，2張有10歐咁樣啦。出去嘅話，攞下我張卡先。點算呢？即係如果我呢度出去嘅話，我就搭唔到地鐵㗎咯喎。我真係搭唔到地鐵嗰度喎，跟地鐵又要重新刷卡，咁即係話係次卡唔可以話從火車換去地鐵咁樣咯。我嚟到呢一間餐廳咧，呢度係食蝸牛，有啲人唔中意食，但係我點得嚟要嚟試一下，畢竟法式嘅蝸牛喺我哋嗰度係知道嘅，我都試下佢陣味先得㗎。入咗嚟啦，除咗兩個有啲亂。法文菜單完全睇唔明啊！除咗 Paris， 除咗呢個知識。有麵包，有牛油果，再加
我發現咗一個我孭得好舒服嘅姿勢，就係咁樣啦。我將個袋擺喺前面咁，我咁孭住，或者我咁樣托住，會比我孭住輕好多，舒服好多。蘋果倒計時，我每日都有好好食水果啊！淘咗一件，後面啲人仲喺度 check 緊，失驚無神咁樣撩啦嗰個奶啊！仲喺度 check 緊㗎，今次一樣。我胸前背嘅嗰個相機，這邊是我的水壺同埋我嘅叉子，右邊係我嘅洗膚包加埋我頂帽啊，加我條巾啊，都喺入邊。其實我呢個袋咧，仲係條鋼條，俾我拆咗落嚟，而家攝咗喺牛仔褲後面。我件大衣冚住，我着住呢件大衣冚住。機場呢個地鐵站設計得好得意㗎，佢晚黑好似城市夜晚咁樣啦，有少少嗰啲閃下嗰啲燈光，好似路燈啊，呢度睇到少少。因為呢度太光睇唔到啦，但係朝早咧有睇到成個樣係唔一樣。